食開奧馬卡西嘅咧，應該都知道今餐係含金量。我真係好唔慣啦，佢呢度冇咩普通嘢俾你過渡，全部都係硬菜嚟嘅。今餐飯600幾蚊，我好滿意。兄弟姊妹大家好啊！思思今嚟中山食個好火嘅阿媽家姐，食阿媽家姐咯，差唔多成年冇食過啦。係，我訂咗噶啦，4位，仲有卡座。請坐啦，睇想坐邊度？好，咦，佢又知道思思啊係隻豬。呢啲就係今日要食嘅嘢啦，688蚊加1。師傅，你哋今餐有冇啲咩主題？主題咪就係豪華咯。哦，哇！依家呢個價位喺廣東嚟講嘅話，其實有好多家做緊同一樣嘅嘢，但係個食材就冇我哋用得咁好咯。睇下係咪？同你哋簡單介紹下今日嘅食材。呢個係澳洲嘅和合俄羅斯松葉蟹啦，大連馬糞海膽、大連嘅赤貝同埋湖北劍貝、小青龍、金鈎翅、福建昌魷魚、福建嘅小竹鴿、台灣馬友、油甘魚腩、西班牙嘅藍鰭。就咁睇個口水已經流晒出嚟啦！有一啲師傅生界啲松葉蟹腳落嚟，肥嘟嘟嘅晶瑩剔透嘅水晶，哇！呢個龍蝦肉幾飽滿。師傅係咪成隻都係我㗎？半隻。啊，半隻咋？係呢度係一道餸定幾道餸？全部師傅。哦，全部。哇！如果呢個係一道餸嘅話，真係抵到爛，我日日都嚟啊！平時食嗰啲鮮婦咧，基本上係啲咩生蠔啊，跟住魷魚乾，佢一上嚟，哇！松葉蟹腳刺身。海中嘅甜味好甜啊！呢個你咬開佢每一絲肉咧，好似會爆開，好正啊！第二個就係赤貝，爽脆，但係好似唔夠啱先嗰個長腳蟹咁甜。落多啲糖俾你。主要係佢太甜咧，顯得呢個赤貝好似冇咁甜咯。呢個油甘蒜幾大嚿，佢啲油脂好豐富。爽脆版嘅陀螺嗰種感覺。第4個龍蝦刺身，上邊嗰啲黃色嘅蝦螺，啱先見咗係師傅現磨嘅，淋喺上邊賴住啲蝦黃，好濃郁嘅嗰種，佢又唔係話好甜，就係鮮，好好食啊！食完師傅嘅唯一感覺就係，我仲想食多一份。酒肴部分第5道，上燙北寄貝魚子醬，先拍醒嗰個北寄貝，攞個火槍去揦一揦，搭魚子醬，從出邊熟熟地，跟住到中間有少少流心嗰種狀態。和牛甜蝦海膽塔塔，師傅話呢個毫無技術含量，即係燒咗啲和牛條嗰啲甜蝦搭埋上去，跟住最尾再搭海膽生。呢嚿嘢喺廣州賣都賣你300幾啦，即係值回一半票價㗎咯，已經。係㗎。好甜啊！甜得嚟咧，跟住有嗰啲牛油牛奶嘅香味滲出嚟。雖然佢話係嗰啲板膽，但係啲膽都好甜，好食哦。唔使技術含量嗰啲嘢咁好食嘅，可唔可以其他嘢都唔要技術含量？到呢度已經結束啦。好，其他就係餸嘅。多謝師傅，食得出嚟佢用嗰啲嘢係好靚嘅，即係每一樣嘢佢本身嗰啲甜味啊鮮味食到。睇呢個身有少少似醉布。第7道羊物魚翅，呢個我成日食，但係魚翅天婦羅第一次聽。呢個湯係金湯，鹹鮮味特別濃，同我想象中嘅金湯味道完全唔一樣。火腿湯嗰啲感覺，呢度有幾多兩翅啊？1兩多啲，金鈎翅，見到入邊嗰啲翅疏一疏。喂，有少少神奇喎！佢呢個天婦羅出邊嗰層面衣好薄嘅，稍為有少少脆，馬上就到魚翅嗰種爽脆感啊！佢咁樣整完之後嘅魚翅嘅口感都保持到，喂，好特別啊！同我之前喺香港食到嗰啲魚翅完全唔一樣。香港人有冇即係佢哋有冇話呢個翅 OK 啊？定係點啊？抵食咯！呢個價可以食到魚翅。呢一煲如果喺香港、澳門買嘅話，點都要200-300蚊咯。跟住將啲烏冬撈埋呢個汁，嗰種鹹鮮味，呢個汁應該撈飯都好食。而家準備開始第8道，就係我哋今日好大一部分嘅主題巨型壽司，昌魷魚巨型壽司。個魷魚係飯嘅1.5倍。我一啖食咗佢半個，就係平時嗰種1個咁大。昌魷魚佢好獨特嗰啲香甜味，煙煙韌韌嘅。食一個巨型壽司，等於我平時食2個壽司。好滋潤嘅呢個小竹鴿壽司都係咁大件嘅，戒咗啲花刀，跟住攞火槍隻過嚟。佢呢個油脂好勁，我覺得小竹鴿咧就中意嘅人就愛死，就好似我咁樣，唔中意嘅就嫌佢腥。佢就係嗰啲銀皮魚獨特嗰種
味道好香厚。熟嘅馬友魚我食得多，我第一次食馬友嘅刺身。佢每一嚿魚肉咧係大到你真係要咬到2-3分鐘先可以吞到落去，如果唔係就會有啲啃頸。諗唔到生嘅馬友都咁好食。金槍魚、拖羅蛇腹，我之前食過一次咁多，好正。金槍魚、深海大肥豬真係名不虛傳。我覺得佢呢個油脂感係比啱先小豬腳仲要強3到4倍。傳說中嘅邊角料手卷係嘛？海膽、金槍魚泥、三文魚、蟹身蟹膏、金頭雕，但佢冇飯嘅呢個比較好。哇，好食過金雕好多，爽甜。第二個松葉蟹肉蟹膏，啲蟹肉入邊有汁㗎。佢所有嘢嗰啲搭配咧就唔係亂嚟，佢真係有佢嘅講究。第三個三文魚。我覺得食呢一 set 咧好神奇嘅，你唔知邊一瞬間你突然之間就飽咗啦。我單點嘅海膽手卷，佢啲海膽好似枕頭咁樣咁厚嘅，呢嚿188蚊，呢個我之前喺深圳食要300幾蚊嘅。呢啲係海膽公定海膽乸？公。我食完呢一啖真係2-3日都唔想食海膽。呢個係生嘅馬糞膽活海膽蓋飯，288。我諗唔到有一日我食海膽都會食得咁痛苦，太飽啦。哇，好甜啊！甜過啱先啲板膽好多啊！倒數第2道龍蝦湯，鹹鹹鮮鮮甜甜。食完啲凍嘢之後嚟一碗係好舒服。食完呢個今餐就完美咯。好水、好甜、好嫩。食開omakase嘅咧，應該都知道今餐嘅含金量。佢唔係攞嗰啲碳水去質飽你，佢真係用嗰啲好靚嗰啲食材嗰種油脂感咧，令到你好有嗰種飽肚嗰啲感覺。